Hello， 又係我心靈女王啦。咁呢一次咧就續翻上一篇啊。咁上一集咧就講到就係關於力量能量啦。咁好啦，每一個人都有力量啦、能量啦或者生命力啦嚇。有啲人就充滿生命力嘅。咁我自問都還可嘅嚇，都幾過度活躍咁樣啦。同埋如果唔係都唔會有咁多花咁多精神力氣時間，係有呢多餘嘅精神力氣時間去修行啊，去鑽研咁多身心靈嘅嘢啦。咁但係有啲人生命力就好弱嘅，即係好似行一陣街就話好攰啊，一陣間就冇嚟精神啊，沒精打采噶啦。咁特別係而家嘅人啦，你會發現佢哋好似除非特登去走入健身房，否則好多人都好似好弱咁樣嘅，好容易會傷風感冒啊，或者係瞓極都唔夠精神啊，個能量唔得集中嘅嚇。咁當然因為我哋睇手機啦，或者睇好多負面嘅嘢啦。但係最重要，如果以一個戰士精神嚟講，唐望戰士精神嚟講，我哋嘅力量咧最容易流逝得最多係咩咧？有兩樣嘢㗎，大家要記住啦，可以攞筆紙抄低佢嘅，千祈唔好犯呢個錯啦。第一就係自我重要感，呢個咧就係之前曾經講過啦，即係嗰個自我咧就係令我哋變弱嘅原因嚟嘅嚇。自我即係我記，譬如好似我永遠都記住我係心靈女王，我係姚安娜咁樣。但係其實呢啲身份係唔重要嘅，名都唔重要嘅嚇。即係當好似我咁修煉咗幾十年咧，就可以隨時可以攞翻起呢個身份去扮一個人物角色啦。即係我係有呢個地球嘅角色係姚安娜咁樣啦嚇。但係其實我都可以隨時就可以抹開咗佢，我根本上咩都唔係嚇。即係我唔會去有啲執念啊，有好多框架㗎。因為如果我自我重要感好重嘅時候咧，我哋會流逝好多能量。譬如可能呢個地方哇唔得喎，要坐一架好爛嘅車啊，好污糟好舊嘅車，但係我唔得喎，我從來都唔會坐呢咁嘅車，我好怕污糟嘅喎。呢啲全部我點，我一定要點，呢啲都係自我重要感嚟嘅。其實都係嚟自你呢度嘅啫，你嘅判斷嘅啫。你覺得你係一個千金小姐，你咪唔坐得個污糟車咯。但係如果喺戰亂嘅時候，或者喺一啲環境好惡劣，或者逃生嘅時候，你呢個自我重要感可能會害死你嘅嚇。咁如果你可以有修煉開嘅話咧，佢根本隨時就可以攞走嘅，隨時點樣都得。就好似以前我去西藏旅行咁，可能啲廁所係應該嚇死大家噶，我都唔講內容啦。咁但係我係冇嘢嘅，即係都係嗰一刻你完全就可以放低自我嘅話，就根本上唔存在嘅任何問題都嚇。咁所以呢一個自我重要感咧，係會令到我哋咧嗰個個人力量能量咧就會傾瀉。咁我哋如果長期咁樣嘅話，嗰個人係好冇力量嘅，好多嘢都做唔到嘅嚇。咁就係點解？所以就會有陣時會睇到就係點解嗰啲大人物啊，或者好影響力好大，做到好多大事嘅人，點解佢哋咁犀利咧？因為佢哋個集中嗰一刻咧，就係唔會喺自我嗰度嘅，佢會喺嗰件事。我要做到呢個 project， 我要為到呢個國家或者為到呢一個城市或者為到公司去做呢啲嘢，佢嘅自我重要感當時就比較係低嘅，咁所以咧佢力量就比較大啦。咁第二樣嘢會令到我哋流逝我哋嘅個人力量嘅係乜嘢咧？又係非常之要小心處理，兩隻字嘅啫，可以抄低佢，就係放縱嚇。放縱咧喺好多環境情況都會出現嘅，譬如我哋撳手機啦，係咪啊？本來你咪睇半個鐘，點知放縱之下咧就睇咗4個鐘頭啦。咁又或者我哋食嘢會放縱啦，好好食啊，食多少少啦，點知一食多2碗啊，呢個又係放縱啦。咁呢啲係啲行為上嘅放縱啦，但係仲有啲放縱係更加影響得大嘅咩啊？情緒嘅放縱啦，我會放縱，我唔開心我就將個唔開心放到好大，我嘅傷心我將個傷心咧係放縱咁去放大。我哋好怕呢啲負能量嘅人係咪啊？因為佢將啲小問題咧就影響自己情緒啊，然之後咧將個情緒咧就無限放大，嗰下就係放縱嘅行為嚟嘅，係非常之任性啦，唔成熟嘅。咁除咗呢樣嘢啦，咁我哋放縱仲有咩啊？可能啲上癮嘅嘢嘅，譬如可能感情上啊，或者係開心情緒上啊。我哋因為上咗癮咁啊，咁我哋上癮係點嚟咧？咪就係放縱而嚟嘅咯。如果一個人唔會放縱嘅，自我紀律係良好嘅，咁自我控制係良好嘅，好似之前所講，佢係監察覺知啊，潛力自己得好好啊，基本上佢就唔容易去放縱嘅嚇，因為放縱係太浪費能量嘅事啦。特別我哋就算係開心，我哋追求快感，好開心啊去旅行，我不斷去追啦，我好想下次再去，下次再去，下個月再去啊。咁呢啲都係放縱嚟嘅，所以我哋好小心。如果真係想成為真正嘅戰士，能夠做到完美無缺嘅話，我哋需要無限量嘅能量力量去 support 去支持嘅。所以大家記得要小心頭先以上呢2點，一個自我重要感，一個就係放縱。呢2樣嘢我都要時刻要警惕，要小心。